最近 BAIS 我哋嗰個 AI 課程咧，咁就學識咗，或者係透過我哋嘅課程內容教咗 PopMart 同埋 McKinsey，哇！冇諗過咁正㗎。PopMart 佢哋開頭係盲盒為主㗎嘛，咁其實都係嗰啲機為主先，跟住就已經開個鋪頭咯。我屋企樓下都有一個鋪頭係 PopMart 咁樣樣。咁初頭我都冇懷疑嘅，講真即係初頭自己機咁樣樣，好多人排隊咁樣，冇懷疑。哇！店鋪都好多人喎，係啦咁。到底點解會咁多人呢？唔通因為盲盒咁嘅公仔機都係咁嘅啫，其實係咪先？都一樣係咁樣樣做啫嘛。咁點解會 PopMart 可以咁犀利呢？二來就係 McKinsey 係一個服務啦，即係一個管理公司咁樣，管理顧問公司咁樣樣。點解哇？人人都知咩 McKinsey，而嚟就係麥明詩都喺嗰度做喎，甚至係好多公司、好多企業都會揾佢哋喎。咁我相信有一樣嘢係大家都可以去學習嘅，就係、一個冇辦法取代嘅東西係啦。咁 PopMart 當然佢嘅冇辦法取代東西係嗰個盲盒嗰個體驗。而嚟就係佢無論佢用任何嘅 license、任何嘅 IP 都好，佢都會有呢一種嘅體驗啊，或者係你可以當係一種 brand 啦，拉拉布啊咁樣，呢啲都係種 brand 嘅存在。McKinsey 咧就係用佢哋嘅系統 system 7S module，最近有一個叫 Quantum Black 啦，我唔知有冇人聽過啦，咁佢用 AR 嚟做管理層咁樣，管理資訊咁樣，有呢啲嘅嘢喺度。人哋就信佢，人哋就會中意佢，會覺得佢呢一樣嘢係可行嘅，然後就支持佢哋。同你哋到底一個追夢者或者一個創業家，佢點樣可以做到呢一個境界呢？我當然唔係叫大家要去 design 一個產品出嚟，或者係發明一啲咩管理學啦嗰啲嘢，唔係要大家咁樣做。你係要揾到你自己最特別、最獨特、冇人抄到嘅嘢，由呢一樣嘢開始。咁有啲乜嘢係可以做呢樣嘢呢？靈魂人物。你自己啊，你自己就係一個靈魂人物啊！你自己有啲咩特性？你自己有啲咩性格？你有啲咩嘅想法咁樣樣？呢啲都係你嘅靈魂人物，呢啲都係你嘅特性。人哋係因為你或者你呢個靈魂人物而去 buy 而去支持你呢個概念。多謝咁多位。